逢雨正，今年我4歲，我嘅生日係11月12號，我住喺元朗彩業坪，我讀喺心怡天地國際幼稚園讀低班。我屋企有爸爸、媽媽同埋姐姐同埋我同埋媽媽姐姐。我鍾意彈琴、學畫畫、體操、跳舞、游水。同埋睇書，比幼稚園大好多嘅。仲有冇啊？有。仲有咩？同埋我可以識到好多新嘅同學仔，同埋老師。仲有冇啊？同埋我可以學好多新嘅嘢。咁咧嚟緊咧讀小學喎，咁你覺得最困難嘅係咩啊？最困難，我可能會有多啲功課嘅，但係我都會俾心機做嘅。多謝大家。